迷幻小巴喪撞 Benz， 醒目乘客話司機黐線㗎。個小巴司機瀨嘢之後咩反應都冇，要抬上白車。尋日下晝點幾，佢揸住架30號綠 van， 載住11個客去到跑馬地山光道，懷疑開始上路，飛站都唔止，班客係咁叫佢都冇反應，去到逸蔭街對開仲死埋火。停車，我要落車啊！個司機黐線㗎，嗌佢都冇反應。我見到有個吉位，我即係擺低，諗住去藥房買嘢啦。佢撞到，哎呀咁大件事啊！我走翻轉頭望，哇咩點解你揩到我架車啊？佢都唔識同我鬧我，坐喺個司機位度完全冇喐，冇講嘢，冇食，乜都冇講啊！目光常震，淨係得個眼光望住下，望下四圍望咁樣，唔知咩事。佢從來冇望過後邊，冇望過乘客位嘅，係啦，淨係就即係顧住自己揸住床睇，但係完全冇反應。架 Benz 車主好有來頭㗎，係全國政協副主席安子介個女。咁當時車上面有個馬姐，好彩就冇事。警方喺司機位發現少量懷疑 K 粉，又揾到一細包 K 粉同一支飲管，最後拉咗個司機。有警察話，架 van 係經跑馬地警署嘅，所以好多伙計都坐過佢車返工㗎。